大家好啦，咁喺大家面前咧就有有支 webcam 嘅，咁就之前疫情買嘅，咁啊 Microsoft 出嘅，咁啊仲有個亞馬遜嗰啲腳架啦，咁就想同大家開嚟睇下係咩樣啦，唔知有冇有黐膠紙嘅呢度，咁咧佢就話 support 到1080p 啊嘅 video recording 啦，咁就 serve for 呢個 IP for business 嘅，咁就冇咩特別 standard 嘅其實，咁就應該我估佢都係行 USB 3.0嘅，咁就開咗膠紙，俾個真大家睇下啦。咁你買翻把鉸剪或者戒刀，好難開。好，睇下揾到把戒刀先。好，揾到咯。哇！即刻快幾多咁把戒刀開，好開啊！個真身咧就好細緻嘅支 cam，咁就有個鏡頭冚喺度，冚翻埋先，睇住 Microsoft 嗰啲啊，算啦，打開佢睇下先。咁啊，佢沿住呢條邊卡住咗嘅啲 cam，咁就有份啲 user guide 喺裏邊咯。咁我唔理佢啲 user guide，應該冇 driver 即插即用嗰啲嘢。咁就好 Microsoft 咁樣冚住嘅啫本身。咁佢就有得俾你 Outlook 啦，或者錄架啦。咁就應該 USB 應該3.0嘅，佢冇記錯。咁好啦，啲 cam 個樣就咁樣啦。咁呢個架喺亞馬遜度買啦，應該都係假嚟嘅。好，一支 basic 腳架。咁就金屬架 OK 啦。咁咧呢個蓋就成日好易跌出嚟嘅，冇廢。咁呢度應該扭實定住個位嘅。咁我睇下收唔收到落去啦。應該啱啊 ，standard 落嚟。OK， 好。咁俾你凍住喺度啦，咁就方便你將呢支 webcam 定住某個位咯。OK， 定好咗，咁就呢度有個我噴高少少俾大家睇下先啦。咁嘅樣你嘅凍咗之後。咁我試下插個 USB 盒匙，插落去睇下用唔用到支 cam 啊？我先啦，好 USB 個符號喺度，咁佢點咗藍色啦，咁佢就應該 set up 到嘅。咁就俾大家睇下，應該多支 cam 嘅。OK， 等我開翻個控制台嗰個 device manager 睇下先啦。好。
咁就開緊，咁就啲版面就係轉來轉去啦。最簡單都開翻個 Mini PC 出嚟啦，去睇翻嗰個 Device Manager 啦。OK， 因為嗰個就唔變嘅。Camera 啦，咁啊多支 Microsoft 嘅 Lightcam Studio 啦，俾大家睇下。係就係呢度嚟嘅。咁我就試下開翻支 cam 先。呢燉咗呢個啊，我試下加個 camera 睇下加唔加到先啦，咁啊 audio。Video capture device，OK，好 create 咗先啦。咁咧揾到支 Lightcam 啦 ，OK， 好，就係呢支啦。我睇下攞隻公仔落嚟試下，睇下咩樣啦。嗱。咁啊！呢支就係呢隻就係嗰陣時之前拍過片砌嘅，少少好似輕輕地咁啦。唔知係咪個 USB 盒子唔夠快啦？呢個位 OK， 可能翻咗去啦，再開過。因為始終我部機好似比較繁忙。OK， 可能要再加個支 video 啦。好，因為頭先我強能就咁刪咗 video， 揾到。睇下冇得改名先啦，個名好肉酸。咁我見到黑咗畫面嘅，應該係佢 set up 支 cam。好啦，由於頭先咧嗰部機要 boot 機啦，我試下插咗我 mini 嗰波林嗰部機啦，插咗落去咧就認咗做呢個 Microsoft Lightcam 啲微整嘅 device 嚟嘅。咁好啦，咁咧我照舊開翻個OBS 嘅，好啦，Lightcam 啦，咁啊。今次啊堅有畫面啦，咁就哎呀，唔好整爛隻腳，因為好難砌。OK， 好啦，咁就見到啦，依家個畫面佢都影得都算清楚嘅，咁個分神都正常啦。搬完機之後。咁我今日呢條片嘅示範就到呢度先啦。如果鍾意我條片嘅就俾 like 啦。如果有咩意見就留言啦。下次再見，拜拜。